嗱，一個真基督徒咧，佢都會聽保羅教導啦。咁保羅其中一個教導係咩咧？各人要看別人比自己強，要欣賞別人嘅好處，要認為對方比自己優越，即係要有一種謙卑嘅心。但係Simon洪新傑咧，呢一個阿伯咧就唔係嘅，佢啱啱相反嘅。佢點講咧？佢話佢好串嘅。佢話我串盡你所有基督徒，因為我睇唔起你哋。咁大家聽我點講啊？咁有一個咩字啊？關於我自己，串，我係好串噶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對住個互聯網講啊，我係串盡香港啲基督徒，我睇你哋唔起。撒旦係咪好串啊？係，撒旦比我仲要串啊！嗱，到底一個基督徒會唔會有咁嘅品格咧？你話佢偶然係咁，偶然犯錯，咁都無話可說啦。但係長期係咁嘅，洪新傑、西門策長期係咁嘅，長期鬧教會喎，長期針對某啲牧師喎，連俾錢佢使嘅佢恩人嗰兩夫婦都俾佢公開辱罵嘅，羞辱嘅，仲牽連埋佢老豆老母喎。嗱，係咩人最睇唔起基督徒咧？肯定係屬撒旦嘅人啦。因為基督徒佢要行主路行窄路，撒旦係最唔開心嘅，所以你要愛心去幫人，撒旦係唔中意嘅，因為佢覺得你有機會救到嗰個人啊嘛。你誠實，佢又唔中意嘅，因為撒旦咧佢本身就係講大話噶嘛，佢係撒謊之人的父啊嘛。所以基督徒去彰顯基督嘅品格嘅時候咧，邊啲人最唔中意咧？最睇唔起咧？肯定係屬於魔鬼嘅人啦，肯定係撒旦啦。咁所以洪新傑佢話睇唔起基督徒。咁當然可能有一啲基督徒真係好腐敗，係值得譴責嘅，一定有嘅。咁但係你睇唔起晒所有基督徒喎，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唔好嘅你又睇唔起，連好嘅你都睇唔起嚇。咁你嘅靈係來自邊度咧？好啦，再講佢話我好串嘅。但係撒旦比我仲要串啊！咁點解咧？好簡單啫嘛，因為撒旦係你老豆啊嘛，就好似當年猶太人咁樣殺耶穌嗰班猶太人。耶穌話：你老豆唔係亞伯拉罕，你父親唔係亞伯拉罕，你父親係魔鬼，一樣啫嘛。所以有其父必有其子，你嘅父親係撒旦魔鬼，咁所以佢比你更加串，即係你都好串，不過佢仲串過你，你就暫時你就冇可能青出於藍勝於藍咁解啫嘛。所以最串係撒旦，佢仲串過你，咁咪係咯，因為佢係你老豆啊嘛。你嘅屬靈父親唔係亞伯拉罕，更加唔係主耶穌，係魔鬼啊！所以你話我好串㗎，不過撒旦比我仲要串啊！咁啊證明咗你係出於撒旦咯。所以大家認清洪新傑 Simon 呢一個人渣敗類，我都話佢人渣敗類啦。你唔打住基督嘅名號，我都唔會咁批評你。但係你話你自己係基督徒喎。你話你自己擁有從神而嚟嘅權柄去趕鬼喎，咁我就會要話你係人渣敗類咯。你係基督教嘅人渣敗類，你係基督教嘅老流民，你係一個欺世盜名嘅神棍，你係一個貪小便宜、貪得無厭嘅貪財嘅賊。人哋借錢俾你11萬血汗錢嚟嘅，仲要問大耳窿借5厘幾息啊，大佬！你到依家2年幾都未還。仲要侮辱人哋嘅母親，侮辱人哋嘅媽媽出嚟接客，你過唔過分啲啊？不過當然，如果大家聽到我以上對佢嘅分析，你都唔會覺得出奇啦，因為佢係魔鬼啊嘛，佢係屬於魔鬼嘅人啊嘛，佢唔敢做先出奇啦。咁所以呢啲人，地獄嘅烈火係為你預備嘅。我雖然好想你悔改但係你會唔會悔改咧？我樂觀其成啦。但係我以我哋所知，有啲人係唔會悔改嘅，好似撒旦魔鬼永遠唔會悔改一樣啫嘛。所以我哋都抱唔到好大嘅期望。但係理論上我都為你祈禱嘅，求主耶穌赦免Simon嘅罪，寬恕洪新傑嘅罪。佢啲罪包括口臭啦、呃錢啦、貪婪啦、侮辱人啦等等。希望佢悔改，得到你嘅寬恕啦。否則嘅話，洪新傑你真係〜你嘅前路都係坎坷嘅，唔係坎坷啊！你嘅結局都係悲慘嘅。